哋見到一個又一個嘅呢個所謂舊區，俾政府剷起，然後喺裏邊做生意嘅居住嘅居民係冇辦法翻去嗰個區。第一件事就掟走佢哋，第二件事就喺嗰度起啲好靚嘅豪宅商場，嗰區嘅地產咧尺價咧當堂升幾倍，然後當地嘅居民四散各地之後咧，就叫呢種為之以人為本。實際上你睇冇幾遠，頭先金太講到船街嘅項目，而家你睇呢個灣仔道嘅項目，冇錯啊，起出嚟冚唪唥都係啲豪宅，講緊成萬蚊一尺嘅，荒謬絕無。幫啲街坊幫乜嘢？掟走咗佢哋，俾一啲錢佢哋，又話講咩7年樓齡，通通都係講大話。有幾多街坊啊？攞咗個賠償之後，真係可以買翻同區7年樓齡嘅單位？我自己唔係空口講白話，我做過調查，我哋訪問過俾市建局嘅重建項目影響嘅街坊，問翻佢哋係咪買到同區7年嘅樓齡啊？基本上全部都買唔到。咁而家今年07年有好多大事回顧啦，好多時可能都會提下皇后啊、天星之後又保育潮咁啊。但我真係好想證一證明啊，其實皇后天星嘅精神就真係利東街嘅精神。其實我同朱凱廸啊、本土行動一班朋友咧，最先點解識得走去天星碼頭咧？其實好重要嘅原因就係因為我哋早喺4年前咧就已經開始嚟過灣仔，認識咗金太同埋 May 姐、徐生，係佢哋教曉我哋嘅。佢哋教我哋嘅時候咧，當時仲喺佢哋嘅鋪頭前邊嘅。譬如呢個鋪頭就其實係偉良麻雀，就係徐生頭先好老嗰個伯伯70幾歲，佢講嘅，佢講咗好多佢關於佢同呢個地方嘅歷史俾我哋聽。我哋識得走去天星碼頭去問一問我哋香港人地方嘅歷史係乜？我嘅發言係好短嘅啫，因為我哋講歷史啊嘛，咁所以我而家都講下歷史。嘅歷史係咩咧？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咧，香港成日呢排都有好多關於忽然嘅講法啊。忽然嘅講法其實就係話你以前唔係咁嘅，你而家突然間變咗咁樣。咁點解咁多人厚顏無恥走出嚟會變得忽然保育啊？忽然乜乜忽然乜乜咧，就係好多時因為香港人唔記得咗歷史，而我想用呢個角度去講，而家市建局個姻緣方案到底係一個乜嘢嘅東西？市建局咧，其實最初如果大家問呢個問題係知㗎啦，而家佢哋話邀請嗰啲離開嘅商鋪以一個市值租金去翻嚟，咁當中做咩要趕佢走咧？即係如果呢一個喜帖街嗰20幾個喜帖鋪頭，佢都認同係一個特色嘅話，咁佢最初做乜要諗一種發展計劃，就係要將呢啲人全部趕走，而趕走佢嘅時候冇話俾佢聽，喂，我將來會揾你翻嚟㗎，你 hold 住啊咁樣，係冇呢啲嘢㗎，係忽然喜帖㗎，係忽然姻緣㗎。簡單咁介紹翻今次我哋入嗰個新嘅雅籬方案個方案個佈局啦，我哋就根據翻市建局喺5月22號批咗，即係俾城規會批咗嗰個方案咧，建基於嗰個方案咧，我哋再去改正翻佢哋一啲嘅好嘅地方啦。其實利東街呢個重建計劃咧分開2個地盤嘅，咁而家我哋睇到呢條利東街咧係屬於地盤 A 嘅。咁喺麥多利多街咧就地盤 B， 咁我哋今次個方案個建議咧都係集中喺地盤 A 嗰度嘅。市建局係建議喺地盤 A 咧起3棟嘅新嘅樓嘅，咁每棟樓咧大概30幾40層高嘅。我哋喺我哋嘅新雅籬方案規劃方案嗰度咧，嗰3棟樓宇咧個座向啊，啲佈局咧係基本上係冇喐到佢嘅，即係褪咗少少，即係留翻條，即係褪咗少少嘅啫，但係基本上係不變嘅。但係我哋就建議翻保留翻利東街中段嘅唐樓咯，因為市建局咧就建議喺
拆晒利東街而家現有嘅真嘅唐樓，跟住去起翻啲4層高嘅假嘅唐樓嘅。咁喺我哋個規劃方案嗰度咧，我就建議咧係保存翻嘅，完全保留翻利東街嘅唐樓。喺市建嗰個方案裏邊咧，佢嗰啲新嘅假狗嘅唐樓咧係會做淨係完全係做晒商業嘅用途嘅。而我哋個規劃方案咧，就係會喺地下同埋1樓咧係做商業嘅，即係譬如做翻啲喜帖鋪啊，或者印刷鋪或者其他嘅相關嘅行業啦。咁喺樓上3樓同埋4樓咧，我哋建議做住人嘅，因為咁樣先可以兼顧到商戶啦，同埋以前嘅住戶咧、住客咧嗰個社區網絡啊，咁先完全係照顧到咯。我哋唔係淨係照顧翻喜帖嘅鋪頭咯。咁人我哋都係啲住客啊、街坊咧，我哋都係好關心咯。點解我哋要保留建議保留中段嘅唐樓咧？其實我哋真係覺得咧，中段嘅唐樓咧，其實真係好有特色嘅。灣仔一個地區咧係有即係唔同嘅建築物咧，譬如灣仔街市啊、南屋啊、市集啊等等啦。如果市建局或者政府咧都建議可以保留佢哋去保育佢哋嘅，咁點解單係要缺少利東街呢條街嘅唐樓咯？咁如果加咁多樣嘢、幾樣嘢加埋一齊咧，個城市先有內容、先有故事、先有好睇咯。唔係即係。如果可以嘅話，阿林太都講過咧，保留唐樓技術上係完全係做到嘅。咁點解就唔做咯？即係呢個都令人好費解嘅。而市建局或者阿林太咧，都從來冇講過咧，點解喺技術上可行之下咧，都要夾硬去拆咗利東街啲唐樓咯？政府走到呢一步咧，係實在非常之可惜嘅，因為咧嗱，剛才大家聽到。Veronica 佢作為一個規劃師，做咗好詳細嘅解釋。大家都聽到啦，佢唔係一個好善於言辭嘅規劃師嚟嘅，佢係啲好典型嘅專業人士。實際上咧，佢花咗好多心機，就係幫利東街嘅居民做咗好詳細嘅方案，去幫城規會打交道。呢啲咧正正係顯示咗咧，利東街咧其實咧呢個事例咧有一個好重要嘅變化。呢個重要嘅變化咧，就係話專業同埋社區嘅結合。因為我哋睇到利東街呢件事情咧，係由居民自發嘅，但係同時咧有好多好似 Veronica 嘅規劃師，好似杜立基嗰啲規劃師，花咗好多心機，甚至咧攞咗個方案出嚟咧，喺呢個規劃師學會係攞咗個獎嘅。但係咧，無論佢哋花咗幾大嘅精力都好啦，或者用幾專業嘅方案提咗出嚟咧。去到我哋城規會呢一個咁樣嘅制度之下咧，都係被彈翻轉頭嘅。城規會呢個制度咧，已經係越嚟越失信於民。因為如果城規會連市民嘅好清晰嘅意願，再加上專業人士嘅好仔細嘅分析，做咗出嚟嘅方案都唔能夠接受，都係一個一個咁樣咧，係被拒絕嘅話咧。城規會嘅公信力咧越嚟越下降。立即停拆，立即停拆，公開對話，公開對話，立即落實民主規劃方案，立即落實民主規劃方案，立即停拆，立即停拆。有一個或者正正就可以代表我哋呢班街坊嘅心聲。就算此際我是貧窮。前面阻礙重重，難敵我情濃。唔該曬。